如果我攞埋門口呢個位置用，我咪又多2個方。對，又係陽光入屋嘅感覺啊！呢隻採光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又係藍色快線。嗱，呢邊落去嘅話咧就係呢個市工嘅地鐵站啦，出邊咧亦都有公交車站嘅，所以交通出勤嚟講嘅話咧相當之方便噶啦。城市面貌就唔需要多講噶啦，江南大道呢邊嘅話咧應有盡有，79方原裝2房戶型，而且嚟講咧係眼鏡2房，冇任何過渡面積浪費嘅。優勢嘅話咧，佢仲可以做到7字單邊。嗱，呢邊嘅話咧都係有陽光灑入嚟噶啦，咁啊成間屋住起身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做到冬暖夏涼嘅。咁二手樓嚟講嘅話咧，就肯定要自己裝修噶啦，所以咧你哋就唔需要太介意佢哋依家嘅情況係點樣樣。咁但係咧餐客廳嘅空間咧係相當之闊落噶喎，你睇呢個飯廳位置相當之舒服噶啦。功能區嘅話咧係相對而言比較集中嘅。呢邊嘅話咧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3段式係 OK 嘅，7字嘅灶台出嚟嘅話咧係有個工作陽台啦。咁啊成間屋嚟講嘅話咧，唔單止交通方便啊，總價嚟講咧亦都係唔高嘅，300萬出頭，東南向原裝電梯2房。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